各位同事，我相信上個禮拜一我哋大家開咗個大會，我同大家分享咗我哋公司嘅諗法。而家我哋公司咧就唔係要做一個工程公司㗎啦，我哋其實係做一個投資平台。我哋有兩樣嘢要做嘅，第一樣嘢咧就係左手邊我哋需要喺市場上揾到最多嘅生意嘅機會。咩叫生意機會咧？其實我哋公司係想做一個喺社會入邊嘅好多閒置嘅資源，我哋係激活嗰啲資源，創造倍數嘅效益出嚟嘅。咁呢個就係左手邊我哋要做，就揾機會。右手邊咧，我哋就要揾基金、揾資金。我哋有4種唔同嘅方法去揾資金嘅。一個咧就係股權融資啦。即係喺股票市場去融資啦。第二個咧就係基金嘅融資啦。第三個咧就係同啲大嘅公司，包括國企公司嚟合作啦。第四樣嘢當然就係有啲客戶自己有嘅自己嘅資金啦。我哋係將市場上閒置嘅資源咧，就攞過嚟，我哋幫佢揾資金，就促成一件事。我哋其實咧有機會同埋有資金，我哋唔需要自己咁辛苦去做啲工程嘅嘢㗎啦。我哋係變咗一個投資平台啊！我哋係一個融資投資平台嘅公司嚟嘅。大家要將呢個概念、呢一個生意嘅思想咧，係要改變自己，就唔好再當自己係好似以前咁樣樣，就係攞1蚊去做1蚊嘅生意。我哋要攞1蚊去做10蚊嘅生意，甚至攞1蚊去做100蚊嘅生意。呢個就係我哋要自己有啲思想上嘅改變。我哋係喺市場嘅空間去創造倍數嘅增益，最大化我哋客戶同埋我哋自己嘅價值。第二樣嘢我哋大家要明白嘅咧，就係話我哋要喺有限嘅時間做最多嘅事情嘅。大家都明白咧，2020年即係舊年啦，全世界都好辛苦嘅。包括我哋自己啦。辛苦嘅嘢當然有好多同事未必係知道嘅。我就好辛苦嘅。我哋啲領導層啲同事都好辛苦嘅。舊年咧就幾樣嘢啦。最重要一個問題就係疫情啦。疫情嘅關係咧，就成個市場咧係慢咗落嚟嘅。客戶做決定嘅時間咧就拉長咗好遠。中電又好，港燈又好，同埋政府嘅部門嘅政府官員因為 home office 嘅關係咧，所有嘢都好慢。變咗我哋第一有現金壓力啦，第二咧就係工程嘅進度非常之慢啦。拖慢咗我哋嘅時間。時間即係成本。如果拖慢咗時間，我哋成本咪高咗咯。所以咧我哋就好辛苦嘅。我哋今年咧就已經係上咗另外一個台階。第一我哋已經喺美國上咗市啦。可以用股權融資嘅方式去籌集資金。第二樣嘢咧就係我哋經過2年嘅努力咧，市場上對我哋嘅認知咧同埋認識咧係好咗好多嘅。第三樣嘢咧就係我哋係已經有好好嘅合作夥伴，同埋我哋係建造咗我哋市場上一個 network， 即係一個網絡嘅。俾我哋嘅opportunity， 即係我哋嘅生意機會係大咗好多，快咗好多嘅。大家要同時間賽跑啦。我哋舊年係失咗1年嘅。大家而家開始要同時間賽跑。我提出一樣嘢咧，上個禮拜我都同大家講咗，就係要使命必達。使命必達，咩叫使命必達咧？我哋 set 咗一個時間嘅目標，我哋一定要達到佢嘅。大家要排除萬難。你唔使話俾團隊啲同事，或者唔需要話俾公司，或者話俾我聽，話你做咗好多嘢，你好難，你有好多問題。你唔食飯，你啃包或者乜嘢嘢冇所謂。總言之，我哋定咗個時間，大家就要排除萬難去爭取完成咗你自己嘅任務。我哋係同時間賽跑嘅，使命必達，使命必達。大家要明白呢樣嘢，大家要為咗達至到我哋 set 到嘅時間嘅目標，去完成我哋嘅任務。如果你完成唔到，你就會拖慢成個團隊嘅工作㗎啦。市場上好多嘅原因會俾我哋好多嘅挑戰嘅。大家唔好接受出邊嘅原因，就係我哋慢咗，或者係工作唔夠快，
嘅一個藉口，我哋唔好俾自己有好大嘅藉口，大家要努力同時間賽跑，好唔好啊？多謝晒啊！